Hello， 大家好，恭喜大家新年快樂，馬到功成，事事如意。咁我哋師傅今日正式開工啦，咁我哋嚟到呢度安麗苑全部嘅師傅派紅包啦，咁並且睇下我哋打孖上嘅單位，一邊做緊泥水，一邊裝緊家私。咁好，咁我哋一於派個大紅包，開工大吉，都恭喜大家，多謝大家支持我哋 Star 公司李小姐。咁我哋睇下師傅做緊咩？咁呢度我哋其中一個單位係3至4人單位，398尺嘅單位嘅。咁啊睇下先啦。咁我哋呢度今日開工師傅就做緊地面泥水嘅。留意翻話，我哋嘅地面係做緊嘅材料係有所分別嘅。我哋係做緊膠沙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睇翻材料有所唔同，當然質量有所唔同啦。Hello， 師傅，新年快樂！開工大家嚟，順順利利，阿嫂嘅，係個個順順利利嚇，揾多啲錢。身體健康，嚟，阿師傅嚟到你，繼續陸續有，揾多啲，係啦，咁啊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啦，現場嘅環境啦，咁我哋就年初8啦，就師傅個個開工，大家順順利利，咁啊恭喜發財啦，咁啊可以大家有選擇性嘅話，一定要選擇我哋室內設計嘅地面嘅工程啦。萬無一失嘅嚇，講明嚇，材料上乘，用料不變，師傅堅持匠心。咁啊可以睇翻我哋呢個單位做嘅單位係600乘600磚啦。咁地面我哋用咗膠沙313嘅，咁呢個就保證防潮防水，絕無空心磚嘅口碑承諾就係喺呢度啦。咁大家記得揾我李小姐啊！嗱，而家轉個身我出嚟隔離單位咯喎，嗰邊單位我哋係做緊安裝家私嘅，係。係啦，咁啊到呢邊啦，咁呢邊咧係498尺嘅單位嚟嘅，呢度係做咗3房設計，咁呢個單位就家私年前已經到咗，今日開工第1日已經係裝緊家私啦，師傅們恭喜發財，開工大吉，事事順利，年頭旺到年尾，好，一於咁話，有咩記得揾我哋 Star 室內設計，靚仔師傅開工大吉，順順利利，身體健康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個單位係498尺，呢個居屋單位係最大單位嚟嘅。咁我哋呢度做咗個房，可以睇翻師傅現場係裝緊家私嘅。咁呢個位置咧係做咗個房，好靚嘅組合啦。咁另外咧到我後邊個窗呢個位啦，當然而家係裝家私階段，對於業主們嚟講係最好考驗我哋裝修公司有冇換你材料，同埋係咪貨真價實嘅時間就喺呢度。因為拆包裝期間，你可以睇晒全部嘅材料有冇呃你啦。咁如果有呃你嘅，1毫子都唔收我哋公司嘅承諾，分文不收，承諾第一，材料為要。咁呢度睇翻我後邊呢度都做一個房嘅。咁呢個房咧都係做一個套裝㗎啦。咁啊呢個大房、細房都係可以做到2人嘅床嘅，即係雙人床啦。咁當然你要知道材料同埋要知道質量嘅話，可以現場安裝中，你上到嚟你嘅單位。睇翻你嘅家私係咪同你所揀嘅之前嘅材料一模一樣？考驗設計公司就喺呢一下啦。好，再次恭喜大家新年快樂，揾多啲馬到功成。記得 Star 室內設計李小姐打俾我69987931，拜拜。